加州保險同你一齊探討女神蘭斯的保險知識寶庫。哎呀，我床下底套價值連城嘅超合金唔見咗啊！豈有此理啊！無啦啦喺屋企會唔見咗嘅？好有可疑，唔通係 Maria 偷咗？咩事咁嬲啊，泰山？女神，你嚟得啱啦！我唔見咗套絕版超合金，我懷疑係 Maria 偷咗。你有冇證據證明佢偷噶？咁又冇，不過佢嫌疑最大噶啦。自從佢嚟咗屋企之後咧，啲嘢成日無啦啦唔見，啲牙膏啊、米啊、廁紙啊，全部用得好鬼快。我懷疑係佢手腳唔乾淨啊。其實我想炒佢好耐噶啦，今次仲連我個摯愛都唔見咗添。等我而家即刻返去抄下佢啲嘢先得。真係啊！咪住，如果你冇證據，唔好屈人喎，你再查清楚先啦。不過都有啲嘢咧，你可以 check 咗先嘅。有咩可以做咗先啊？你可以先 check 翻你買嗰份家用保有冇 cover到家用偷竊嘅誠信保障。如果有嘅話，保險公司係會就你嘅家用偷竊嘅現金或者物件賠償俾你嘅。咁仲有啊，其實唔係間保險嘅家用保都有包到我剛剛講嗰個家用誠信保障嘅。所以咧，你要翻屋企睇清楚你嘅保單，又或者問下你嘅保險公司或者經紀究竟有冇包先。女神啊，你唔提我都唔知原來家用喺屋企偷嘢，我做僱主都可以有保障嘅。不過我又想問啦，保險公司咧點樣評定我到超合金值幾多錢先？喺我眼中，我到超合金係無價噶。咁保險公司一般咧都會睇翻失物嘅市價，又或者嗰件嘢如果要重置嘅成本嚟賠俾你啦。不過當然如果係舊嘢咧，就會有個折舊率。另外咧，你要注意，凡親呢啲保單咧都有規定每件物件嘅最高賠償額嘅。等我即刻翻去 check 下先。咪走住，我都未講完，你就咁翻屋企就抄 Maria 啲嘢，好似唔係好得。如果你抄唔到，佢又唔認，咁到時口同鼻拗，你都係冇足夠嘅證據去 claim 你嗰張保險噶。咁點算啊？如果你懷疑你屋企嘅家傭偷嘢，你可以選擇報警啊，又或者揾翻僱傭公司幫下手。僱傭公司好多時都會派一個職員去幫你做證人，跟住呢就喺職員同埋家傭面前一齊檢查佢嘅物品同埋行李。如果真係當場發現證據，咁咪即刻報警咯。咁如果真係證明到佢偷嘢，咁我實炒佢魷魚噶啦。咁我仲使唔使賠錢啊？同埋買機票送佢走咁呢？如果真係證明到佢偷嘢，因為咁而俾你炒，咁就唔使賠呢個1個月嘅代通知金，可以即時證法終止合約。不過你要注意，你仍然係需要買機票送人哋翻老家噶。收到，唔該晒女神。好啦，咁你高搞清楚件事先啦。女神蘭斯的保險知識寶庫係由加州保險特約贊助播出。以上乃一般資訊，並不構成任何個案嘅法律意見。